人。咁啊，今日嘅嘉年華咁係由基層醫療處同埋香港家庭醫學學院咧合辦嘅，喺世界各地咧喺佢哋嘅醫療系統裏邊咧發揮咗一個重要作用同埋哋貢獻嘅。大家一齊咧去利用科技，係善用佢咧，就可以將我哋醫生病人之間個關係咧拉近同埋建立得嚟係有一個信任，咁啊成為一個助力啦。咁我哋先可以咧為大家咧係照顧好個健康嘅。基層醫療健康專員非洲醫生上台同大家致辭嘅。先講先，醫生。首先多謝大家今日來臨啦，我亦都好高興作為一個主辦機構咧，今日咧就喺呢度奧海城咧做我哋其實第一次係走入社區嘅家庭醫生日嘅呢個嘉年華。我哋嘅聲音希望你哋都主動，因為健康咧其實唔係當你有病嗰陣時先至去揾人幫嘅，係你當你仲健康嘅時候咧，你就開始有問題，問下自己有咩預防嘅。熱烈嘅掌聲有請香港家庭醫學學院副院長劉浩年醫生上台為大家致辭嘅。掌聲有請劉醫生。今年嘅主題我哋可以睇到有兩個重點嚟，一個就係數碼時代，另一個就係關懷照顧。而家科技進展係令到醫療系統嘅一個迅速嘅一個改變，但係家庭醫學嘅核心係始終如一嘅。今日學院認定呢個家庭醫生擁抱呢個數碼醫療，亦都同時守護住同理心。基層醫療健康專員劉非洲醫生，以及係香港家庭醫學學院副院長劉浩年醫生，歡迎咁多位。咁然之後咧，請咁多位醫生咧繼續留返咧，亦都非常感謝咁多位傳媒朋友今日嚟到支持我哋呢一個活動。好啦，咁啊，多謝晒。3、2、1，以健康為起點，編織幸福人生。耶！好啦，我哋望一望，都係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好，多謝晒 FM Harmony。我一直身體健康，冇吸煙冇飲酒，又冇乜嘢唔舒服，咁我應該係唔會有高血壓嘅。試嘅舉手，試啊，即係放心冇血壓高。你真係要關注下自己嘅血壓，就算知道我血壓高唔高，高幾多咯，咁樣我哋冇關嘅。大家熱烈嘅掌聲，我哋歡迎 FM Harmony。